早晨啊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又一齊歡呼咯！哈利路亞！我哋有勝利榮耀嘅人生啊，係唔係啊？真係噶，有主嘅愛同埋主嘅同在咧，就能夠激勵我哋跨過一切難處，甚至能夠打敗仇敵添。我哋應該充滿信心、盼望，前面嘅路一定係會更加明亮噶。讓我哋咧嘅心獻出愛佢嘅火花，使我哋能夠一路歌唱，充滿盼望嘅迎接佢翻嚟。好想同大家唱一首詩歌，然後我哋一齊敬拜主。喺14冊67，我信我望我愛。唱完詩歌咧，你嘅心靜一靜啦，然後咧你都同主講啊，主啊，我要獻上愛你嘅心火，永遠都唔熄滅嘅。有你情愛，有你同在，我信我望我愛，衝過人間一切打擊，風雨病痛，毀謗難作苦難算什麼？我信我望我愛。你人足夠使我奮鬥，心裡明亮，一路歌唱。我信我望我愛，讓我獻上永不熄滅的心火。弟兄姊妹，人生咧好寶貴，就係有咗主之外，就有呢個家啦。能夠同弟兄姊妹一齊咧，去經歷神嘅愛、神嘅同在，經歷佢嘅能力作為，最寶貴嘅就係能夠相愛，一齊去愛，一齊去影響呢個世界。喺希伯來書嘅第10章24節嗰度講，鼓勵我哋要彼此相顧，激發愛心，勉勵行善。3句說話，但係咧就講出咗我哋喺教會同弟兄姊妹嘅生活3件好重要嘅事。我哋咧唔係去聚會去充電，然後就翻屋企各自面對難處，唔係咁噶。我哋唔係偶然相遇，我哋嚟咧係互相點燃、互相激發，然後去影響世界嘅，係咪好寶貴啊？希伯來書嘅作者咧，我估計應該係保羅啦。當時咧，其實基督徒面對嘅壓力係好大噶，有啲人俾人拉咗啦，有啲人可能冇工作啦，有啲人可能要離開屋企啦，有啲人咧可能係好驚啦，開始即係唔敢聚會添，因為有逼迫啊嘛。但係保羅就話啦，喺第25節嗰度講啊，佢話唔好停止聚會，好似嗰啲停止慣咗嘅人。點解唔能夠停止咧？因為其實你同我係好需要有聚會嘅，我哋唔係單打獨鬥嘅基督徒，我哋係一個身體，所以我哋聚埋一齊係好緊要噶。愛唔只係感覺嚟噶，愛應該係行動嚟嘅。信心唔應該係理論嚟噶，信心應該變成實際嘅彼此扶持，同埋向神嘅回應。呢度有3組嘅詞語，彼此相顧、激發愛心、勉勵行善。我覺得每一樣都係好寶貴嘅。嗱，首先就係彼此相顧啦。大家去到聚會裏面同弟兄姊妹見面，唔好淨係打下招呼，應該用心去睇。去到弟兄姊妹中間，神要我哋問嘅唔係話今日要聽咩信息咧，而係神要我哋去問
弟兄姊妹有乜嘢需要呢？有乜嘢係我可以顧及到弟兄姊妹嘅呢？幫到人嘅呢？就係要將其他人放喺你自己嘅心裏面，呢度彼此相顧，真係好有意思。第二就係講到激發愛心，原文呢，激發係有點火或者挑旺嘅意思。愛本嚟就喺我哋裏面噶啦，不過有時咧就可能啲愛嘅火花咧就漸漸細。但係當我哋聚埋一齊嘅時候，唱詩敬拜啦、禱告啦，同埋一齊到神面前嘅時候咧，哇，就好似啲柴堆埋一齊，可能少少嘅火花就使呢啲柴咧能夠點起嚟，火就更加旺盛。好多時候你覺得自己唔夠愛，其實唔係你冇愛，而係冇被挑旺。所以好緊要啊！我哋需要弟兄姊妹，弟兄姊妹聚埋一齊嘅時候，就使我哋嘅愛被點燃起嚟。最後呢度講要勉勵行善，行善唔係話偶然之間做一件好事，行善即係生活嘅習慣，係我哋嘅人生嚟嘅。而最好嘅行善係乜嘢呢？唔係俾幾毫子，俾1蚊雞，俾啲乞兒就叫做行善啦。最好嘅行善就係帶人能夠親近神。當然自己親近神好緊要，但係我哋能夠帶人去親近神，呢個就係我哋做世上一件好重要、好偉大嘅善事嚟㗎。弟兄姊妹啊，3樣嘢我哋都好需要弟兄姊妹。彼此相顧，激發愛心，勉勵行善。所以最大嘅善行，我哋就係要先親近神。聖經話我哋愛係因為神先愛我哋，我哋有能力去行善。行善嘅源頭唔係靠自己，而係我哋先被愛先，俾神嘅愛激勵我哋，俾佢嘅愛嚟充滿我哋，咁我哋就自然咧可以流露出愛啦，去關心嗰啲可能最近心靈唔喺狀態嘅弟兄姊妹啦，去探訪一啲有需要嘅弟兄姊妹啦，或者係未信主嘅家人朋友啦。但係如果我哋離開咗神，缺少咗神嘅同在，我哋只係能夠靠自己去做好人，咁樣真係會好攰噶，甚至會乏力，會抱怨添噶。親近神就係我哋一切行善嘅起點嚟嘅。弟兄姊妹啊，太寶貴，我哋有神，有弟兄姊妹同我哋一齊同行，我哋真係可以咧彼此相顧，激發愛心，勉勵行善，一齊去影響世界，完成主嘅心意噶。有時有一句說話，我哋都值得講下噶，就係問下自己，我能夠做啲乜嘢呢？不妨多啲講下呢句說話，其實你同我都好有用噶。我哋不如講下我哋能夠做啲乜嘢嘅時候，我哋就唔係當自己係一個受害者啦，而係當係一個能夠帶人得到祝福嘅人，呢個幾好咧？可以將抱怨變成禱告。所以咧，有時你都可以問下自己，去到聚會中，我能夠做啲乜嘢呢？弟兄姊妹啊，今日神將我哋放喺呢個家裏面，唔係偶然噶。神要我哋彼此提醒，彼此成為火種，彼此幫助，能夠一齊去影響世界。不過我哋記得，我哋都要先親近神，自己親近神，帶人去親近神，同弟兄姊妹一齊去親近神。從今日開始，讓我哋一齊將基督嘅愛火燒遍全世界。